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次想為大家介紹我之前去過嘅幾個國家嘅服飾體驗，包括越南、日本同埋泰國。當中會比較佢哋嘅價錢同埋個 package 包啲乜嘢，仲有嘅服務態度同埋等候時間等等㗎。我喺 KKday 買咗越南奧黛體驗，大約232蚊港幣為起，美金大約30蚊到。咁入到去呢，就係一個便利店嚟嘅，咁佢就有一條樓梯咁樣再上去上面一間房，之後再有樓梯再上去嘅。咁嗰邊就有2層啦。咁睇外觀呢，就感覺係冇咁好嘅，但係入到去係另外一種感覺。一陣間睇下。咁入到去好好啦，因為同事係識講國語嘅，咁亦都有啲係識講英文啦，咁有好多語言俾你選擇。咁去到呢，就首先揀咗一件奧黛你想着嘅類型先啦。咁佢有分細碼、中碼、大碼，咁一 set 擺晒喺度噶啦，咁就慢慢可以揀嘅。咁場內都唔算係好多人，咁我諗大約2到3位顧客咁咯。咁揀完奧黛就開始化妝啦。首先佢會幫我卸咗妝先啦，清潔咗面部之後再去化妝嘅。咁呢間係比較特別嘅，因為佢 set 頭同化妝係同步做。咁其實呢個錄影呢，其實我係set 咗部機喺我前面啦。咁佢哋亦都冇唔 OK 咁樣，咁我就原來錄咗差唔多1個鐘嘅時間，所以成個 package 佢包頭髮、包化妝、包衫，亦都唔需要加任何錢。咁仲要呢個化妝 set 頭係差唔多有成個鐘，所以係極之抵嘅。咁佢化妝亦都同泰國化妝都有啲相似㗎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其實我覺得都係比較濃嘅，咁佢嘅底妝都係可能有幾浸啦，咁亦都佢會用一啲遮瑕啊，去遮眼袋啊，或者係某啲位置啦，咁所以呢，佢成個妝呢係會比較冇咁易甩妝嘅感覺，咁亦都係可能表現到越南人嘅本身化妝佢哋嗰個潮流係咁樣咯。咁喺 set 頭之前呢，員工都會俾一個圖表我啦。咁圖中有8個做。咁因為我其實之前都試過泰國嘅係就咁整一個包包頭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比較適合自己，咁所以我都係揀咗1同2，唔記得咗係邊個嘅造型啦。咁就分翻個界啦。咁所以我都好中意呢個造型嘅。咁當時咧，我都雖然係用咗1個鐘化妝 set 頭啦，但係因為佢哋同步做，所以感覺佢哋係好有效率，同埋都好專注去幫你去 set 個頭，同埋化妝。化妝其實都用咗好耐時間，咁可能佢都想你個妝容好睇啲啊，咁樣襯翻個奧黛咁樣咯。另外一樣嘢我好欣賞呢，就係我首先揀咗衫先，咁之後再化妝同埋 set 頭。咁因為呢個流程呢係比較冇咁容易整污糟咗件衫嘅，所以我都覺得係幾好。尤其是佢哋嗰啲化妝品係比較濃啲咯，我覺得東南亞嘅化妝品。咁但係佢哋又真係化得，我覺得係比我喺日本化妝係好好多咯，個體驗。好啦，講到呢一刻呢，我都冇乜嘢好講噶啦。咁我由50幾分鐘嘅錄影已經剪到可能3-4分鐘，咁但係都有啲長，所以如果覺得唔想睇嘅，可以飛咗去睇下一 part 日本篇。
化完妝我就換衫啦，咁揀咗個淺綠色同埋白色嘅配搭，咁着上身睇下 fit 唔 fit 啦，咁亦都員工幫我整翻靚啲嘅形狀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有啲頭飾俾你戴嘅，咁當然襯翻個淺綠色啦。咁之後仲有啲袋啊、線啊，俾你拎去影相用嘅。唔記得提你哋，原來呢個 package 係包埋影相嘅喎。咁攝影師都幾好㗎，因為佢都會陪你去2個點啦。咁我淨係去咗1個點，但係車費就要自己俾嘅，因為有啲地點咧真係唔行路咧2個鐘頭搞唔掂，所以就咁樣咯。今次去咗京都嘅日本和服體驗，加埋晒大約港幣1400蚊啦。咁價錢嚟講其實係貴好多嘅，咁都係啦，分翻區別咁樣俾你揀啦。咁但係佢和服原來都有分好多種嘅，有冬天、夏天，佢亦都有可能貨你影相嘅亮麗啲啊、閃耀啲啊，所以係好多種類，我都揀咗好耐。咁樓上係影唔到相、錄唔到影啦，因為其實去到日本和服呢啲 booking 咧，真係太出名啦，所以係好多人，咁所以成個流程冇錄影。咁但係都想講翻啦，咁化妝佢真係化得好快哦，5到10分鐘化完。咁但係佢個妝呢，我又覺得好淡。但係我影相錄影我又覺得都還好嘅。但係對比翻越南佢比較細心啲嘅化妝，我真係會拜越南多啲啦。咁但係日本冇得影相啦、錄影啦，咁亦都成個流程好多人、好逼、好趕咁樣嘅。咁呢個價錢我覺得試一次就夠啦。另外都想講下啦，去化妝同埋 set 頭嘅姐姐咧，都係我覺得禮貌度嚟講咧，越南係比較禮貌啲啦。咁同埋佢都有啲唔耐煩，同埋佢化妝嗰啲化妝品都有啲污糟嘅，唔得整理啦，又唔夠啦。其實可能得幾支畫眼，幾個胭脂。有陣時我可能叫佢加少少嘢，佢都冇嘅，咁所以呢個價錢我覺得真係唔值得再嚟咯。咁對比越南咧，越南佢成 set 嘢咁樣擺晒喺度啊，咁仲要化足你1個鐘，咁即係呢啲真係抵翻晒，同埋佢價錢真係好抵咯。即使你私人去影相加化妝着換衫，都係大約300幾400蚊咁，真係好合理同埋性價比好高。到最後想講嘅泰國，因為事隔都有啲時間啦，嗰陣時冇錄影，咁純粹係有啲相，咁想講下就其實個價錢大約係越南同埋日本嘅中間位啦。咁佢啲服飾都好靚嘅泰服，咁同埋天氣好熱啦，出晒汗啦，咁化妝師都係比較濃妝為主，但係都係個時間冇越南咁多。咁佢嗰啲頭飾都係好靚啊，因為佢都係用啲銀啊咁樣咯。咁我都好中意泰國嘅。最尾分享埋3個地方嘅攝影效果，睇下你哋會覺得邊個係啱我多啲，留言話我知。